Hello，歡迎嚟到戀意廚房。今日嘅推介係西蘭花炒帶子，容易整、嫩口、好食。Let us begin。Hello，歡迎嚟到戀意廚房，我係大叔嗱。今日我要整呢個咧就 XO 醬西蘭花炒帶子，係咪好容易煮呢？算係，但係咧就好多人咧會問我帶子過熟唔熟，西蘭花我淥又過老唔老，跟住又炒又，總言之有各方面嘅小細節啦。咁唔係你唔識煮，就唔係話簡單就一定容易煮。白飯好簡單，煮得好食唔係咁易。之後我會有時間會同你講唔同個米要點樣整先好食。泰國米、日本米，各樣唔同嘅米都有佢唔同要注意嘅地方。嗱，咁啊呢啲題外話。嗱，咁今日呢個咧就係你會見到我差唔多將成個菜分開煮，西蘭花同帶子。點解咧？嗱，就係咁簡單嘅嘢。有啲人咧就佢唔係成日煮啊，有啲海鮮類或者有啲菜咧，佢唔係成日煮，咁未必會記得，即係可能佢平時都煮開，但係有陣時會唔記得啊。可能一齊煮，會變咗個帶子過老，或者個西蘭花過生嚇，或者個調味各樣嘢搞得唔好。咁所以咧，我今日教呢個方法係簡單得嚟咧，就係基本上你跟住煮咧，帶子唔會話唔熟或者過老，西蘭花又會啱好入晒味，咁將擺埋一齊咧就啱好。嗱，喺我講點樣煮之前咧，阻你5秒鐘時間啦。如果你第一次睇我頻道，或者你睇我頻道仲未訂閱嘅話，麻煩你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撳個鐘仔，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而家即刻嚟睇下究竟點樣好容易煮呢個 XO 醬西蘭花炒帶子。Let us begin。首先咧就帶子咧就唔理係急凍定新鮮，翻嚟都浸一浸水啊，要保證佢入面咧就係要解晒凍啦，同埋要洗一洗佢周圍嗰啲可能有其他雜質唔乾淨嘅嘢。咁咧就西蘭花啦，就要攞去剪咗個框。咁咧通常咧就有啲人用刀嘅，我就用鉸剪快啲嗱。剪嗰陣時咧就留翻啲框，即係唔好剪得太短，因為咧有少少框咧咁樣先好食嘅，先脆口嘅嚇。咁剪好咗之後咧，個心咧我有陣時就會收咗邊，即係將啲邊全部切晒佢，就留翻整中間個心。咁有陣時我嚟炒飯啊嗰啲咧就好正嘅。咁但係你唔話我近期唔整嘅，咁咪由佢都唔好要。西蘭花咧如果太大嚿咧就剪開佢一半，或者係用刀打開佢一半。原因就係你唔想擺碟咧，有棵好大嚿嘅，有啲好細嚿，咁你就擺出嚟咧就難擺。嗱，洗咧我通常咧一開始咧就第一沖咧就洗一洗乾佢，跟住咧就沖走咗第一次嗰啲水。咁咧入面如果譬如有啲少污糟或者沙咧，就會一開頭第一下咧就會沖走咗。跟住之後咧，就再浸第二次水咧，就要落1茶匙嘅鹽。咁原因就係咧，好多時咧話西蘭花佢個面咧，佢入面嗰啲一細堆花，佢入面會容易藏嗰啲有啲人話會藏啲蟲啦。但其實我最主要咧就係驚佢藏嗰個農藥啊。咁所以咧就會用1茶匙嘅鹽淡鹽水咧去浸住佢，就逼嗰啲污糟嘢出嚟。咁咧就浸呢個咧就西蘭花，因為佢上面個頂嗰啲花太多，所以咧要浸10分鐘。浸完10分鐘之後咧就要再沖一次水，咁咧先叫做乾淨嘅嚇。咁沖完之後咧就要擎乾水，咁咧就等一陣咧就嚟用咁。順便咧就開始咧，即係當你擎乾水嗰陣時咧，就要開始煲第一煲水啦。帶子啦，咁你要解凍嘅解凍嚇，咁如果唔係咧就沖乾淨咧就攞出嚟。你會見到咧有啲帶子後面有呢一嚿嘅個心咧，我哋唔要嘅，因為佢炒出嚟好硬嘅嚇。
咁我就會搣走咗佢，咁咧就要印乾咗個帶子。如果唔係咧，一陣就好難入味嘅，同埋就煮嘅時間咧就會唔同嘅，因為佢水分太多喺入面。咁你就要印乾晒水啦。擎乾都唔夠嘅，仲要用廚房紙印乾佢，咁樣個效果咧煮出嚟係好好多。咁咧帶子整完之後咧就準備定牛油。嗱，我會用西式嘅方法加落去個中式度咧，原因就係咁樣煮咧係會容易啲控制嘅時間。咁如果你話煮多幾次嘅，你之後知嘅，咁你可以你用翻中式又得，你就咁落油又得，咁就冇問題。但係一開始咧，我就會建議用呢一個方法，咁咧就保證個帶子唔會過老。嗱，西蘭花咧我就唔去炒啦，因為咁用呢一個方法咧就會保證佢咧就綠脆爽口，就唔話過老啊，又唔會話太生。煲滾水咧之後咧就落油，落1茶匙鹽，咁樣咧個西蘭花咧就會好綠咁咧你話喂冇味喎，你唔炒嗱，我咧就落康大師，或者你呢度咧你唔用康大師咧，你日本嗰個湯精咧，咁你可以就唔用水，直接就倒一罐雞湯落去咁咧就去煨佢，就等佢嗰個西蘭花入味。咁但係咧，我用日本呢個湯精咧，因為佢康大師咧煮出嚟嗰個西蘭花個味咧，配帶子咧係好夾㗎。咁當然啦，你如果話我冇喎，咁咪用雞湯咧一樣嘅啫。最緊要就煨到佢嗰個西蘭花油入面係夠晒味。咁點樣為之熟咧？水一滾，即刻撈上嚟。你唔好話我逐嚿擺碟，唔好撈咗上嚟隔咗水，慢慢你中意點擺碟都得。因為你如果一來咧就會過老，但係你咁樣煲咧，大火一煲嗰啲一水滾咧，拎上嚟咧，佢夠綠，同埋一定係好脆口嘅你話我要腍少少你上咗碟之後咧，佢仲有啲熱力㗎，佢會再腍少少。但係如果你話一擺得耐咧，佢就會唔係腍啊，佢係會爛啊，直情就唔好睇。所以咧，如果你話西蘭花炒帶子咧，用呢個方法咧就會好啲。咁如果你煮其他菜咧，你想可能腍啲咧，咁就可以耐少少咁唔同嘅煮唔同嘅菜咧，就要唔同嘅方法咁跟住咧就煮完呢個之後咧，就攞定隻鑊出嚟就要大火，跟住燒紅咗隻鑊啦，真係夠晒熱啦。咁跟住咧就逐隻帶子落去乾煎冇錯，用呢一個方法乾煎咧，佢係會容易啲控制火候。點樣咧？每面30秒，跟住之後咧就再加嗰個汁加芡咧去炒咧，就會一炒完咧就啱啱好熟。因為點解你乾煎咧，你會冇油冇其他，佢會收個水分個水分煎走嗰啲咧，咁你個帶子咧就好容易控制佢個熟同幾時熟嘅因為你啲大嘅帶子咧就唔怕嘅，因為我寫咗啦，一磅咧你有14到20隻咁晒，已經叫大隻噶啦。咁佢咁樣去煮咧就你一反面之後咧就即刻落牛油。落完牛油咧，因為你大火咧佢會黑噶，會燶噶，所以咧就要離一離鑊，用個鑊嘅熱力去溶個牛油，唔係擺喺嗰個火上面咁樣。溶好咗個牛油之後，先擺翻落個火度去煮，咁就保證個牛油咧唔會話煮完之後咧好黑其他嘢就會好好多嘅。煮完呢度咧之後咧，你就係時候可以落呢個酒我就落紹興酒，冇米酒都得，但係最好咧就係如果你屋企有威士忌XO 嗰啲咧，就會落去煮咧，
會更加香嘅。係因為用 XO 酒咧就去煮，但係當然啦，唔係個個屋企有呢啲酒噶嘛。咁好似我咁，我都冇，所以用紹興。但係而家最夾牛油咧就係夾呢個白蘭地啊嗰啲。嗱，跟住炒好咗呢度之後咧，就可以俾你落翻啲蒜蓉啊，同埋落 XO 醬啦。嗱，咁咧落蒜蓉咧會香好多，但係咧我今次咧就冇落到，但係咧就最好就係落一落，因為我咁啱咧就發現我冇用完。落 XO 醬，落少少糖，落少少鹽，炒好咗啦，每隻帶子都沾到嗰個 XO 醬之後，最尾臨起碟之前先落少少胡椒粉，再兜一兜佢。嗱，你見我成個帶子都冇醃冇其他嘢，因為你一醃一有其他嘢上去咧，佢會開始出水啊，嗰個嘢唔香唔好食㗎嚇。咁跟住咧就上碟，西蘭花你排好佢，跟住就上碟。我知道中式嘅咧就會話浸暖水一啲帶子啊，其他嗰啲。我唔中意咁樣用咧，原因就係個帶子你浸過咁樣咧就會流失咗鮮味啊，你始終都好似煮過咁，所以我就從來就唔敢做嘅帶子啊，我就用呢一個方法咧，你唔用牛油你咪用油咯。咁但係咁樣嘅方法咧係新鮮，即係個鮮味咧係好多嘅。大家可以試下。就係咁簡單。如果我煮到，你哋都一定煮到啦。如果你中意我 video，我記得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撳個鐘仔。咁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Thank you，拜拜。